議員啦，九惡就話我哋要選票先至會咁樣。今年梁君議員咧真係進步神速，唔再咁樣講啦，所以我都唔會再鬧佢。咁第二咧就係咧，我就睇到啦，我又要同阿馬力議員道歉啦，因為馬力議員好嬲嘅話，即係不要選票要飯票咧，其實唔係民建聯講嘅，你講得啱，係工聯會講嘅。咁我又奇怪啦，即係工聯會又好奇怪。而家冇選票嘞喎，你又冇飯票，又受制於一個咁嘅制度，你當時係咪錯咗咧？叫人哋唔好要選票，要飯票啦，冇選票俾張飯票你啊？唔係，10年啦，阿哥。所以呢，即係我都搞唔清楚，因為咧呢個民建聯同工聯會咧真係互為表裏啦，係咪？咁啊一時又講一時呢個出場，一時嗰個出場，即係好似車仔咁樣。打得好多個後備嘅，實贏呢場波，有時球證都幫埋。好簡單，我想講嘅就係咩咧？其實好簡單，今日證明咗乜嘢咧？證明咗勞工界係點啦？就係話咧，當經濟好嘅時候咧，啲人話使乜要最高工資啫？市場調節咗啦嘛。當經濟低迷嘅時候咧，就撳價撳到咧，即係我費事講啦。無論係勞方同資方都講晒嗰啲慘情出嚟啦。呢個係乜嘢嘅制度咧？就係經濟衰退就首當其衝，即係我哋啦，即係啲勞工階級啦，係咪？經濟復甦咧就無影無蹤。你一經濟復甦嘅時候咧，人哋唔會睇你嘅喎，繼續係咧多啲人攞綜援，低收入人士又多啲人啦，係俾人 cut 人工。呢個數據嚟嘅，冇得拗。個問題點樣解讀咧？個解讀咧亦都係。即係牽涉到咧好多問題。阿曾鈺成議員咧就話咧，如果冇一個機制嘅時候咧，你咁樣立法冇意思嘅。咁我想請問啊，集體談判權嗰陣時，你投咩票咧？集體談判權嗰陣時，你又唔俾個機制人哋喎，即係咁係點樣咧？就係有張台喺度。喂，4腳台先得㗎，不過我要鋸斷2隻，成日都話唔好要台啦。一整到3日，佢又鋸斷1隻腳。喂，你咩人嚟㗎？集體談判權加最低工資工時上限不公平解僱法冚唪唥都念口簧咁念㗎啦，搞親公運，稍為有少少社會正義人都會咁講㗎。你又唔係佢係咁鋸啲台腳，一到就嚟得又鋸佢，咁就話唔好啦，因為張台咧冇台腳會砸親隻腳。你對唔對得住香港嘅勞工階級？仲有一個問題就係咧，我又諗到即係毛主席一句即係好出名嘅詩篇咧，佢就係流傳萬世，就叫做不須放屁。真係㗎，主席你唔好制止我，主席嘅詩句嚟㗎，就叫不須放屁。今日真係實際上咧係太多人咧係呢一個亂咁講。其實最低工資咧，只不過係俾一個水平嘅啫。每一個行業都會透過佢哋嘅集體談判，透過工會力量咧係攞更加高嘅工資。你唔使驚㗎，只要你俾個權佢得㗎啦。你可以話經濟衰退點啊？經濟衰退就大衞士啦，係人都識講嘅呢樣嘢。你以為嗰個世界真係會有一個放任嘅市場咩？美國冇限定最低工資咩？冇貿易堡壘咩？唔係點解有好多人咪而家要做翻潛水貨啊？所以話呢個世界完全係靠市場去即係調節咧，今日係黐線嗰個人，完全係見到個太陽咧就話有月亮嗰種人嚟。所以我喺度講，我亦都諗起啦一套革命嘅。即係樣板戲係紅燈記啊！咁我見到一個人咧喺度講啊，咁啊李玉和咧就曾喺度講啊，即係個表叔啦，即係所謂而家嘅表叔嚟嘅喎。喂，你點解講啊？佢係當人即係當人太唔係人啊嗰句嘢。我細個一睇到呢句咧，我就拍手掌㗎啦。佢就係講日本人同國民黨咧，就令到嗰啲普通人咧好慘，要拾煤渣，即係紅人的孩子早當家呢句説話咧就喺嗰度嚟嘅。李鐵梅咧就要去執嗰啲煤渣啊。又去執菜盒啊！喂，阿哥，而家咩時候啊？你信嗰個信念，鬧嗰樣嘢，你今日仲要維護佢？你真係唔好話俾人信嗰樣嘢，唔好侮辱嗰樣嘢。毛主席真係死都翻生。如果你咁樣講，所以好簡單。今日嘅制度係咩咧？就係有錢就有票，冇錢就冇票，有票更有錢。冇票更冇錢，就係呢一個萬惡嘅腐朽嘅
制度就係咁啦，你仲去維護佢？各位，因為今日冇乜工人，我諗好多工人都睇緊電視，因為冇公開，可能喺度圍緊睇緊電視。不過有線都幾貴，可能冇得睇。好簡單咁講，你記住一樣嘢，如果有人話俾你聽，喂，你哋放棄個權利啦，我會俾啲嘢你㗎，你千祈唔好信嗰啲老千嚟，嗰啲祈福黨嚟㗎。我同你祈福啦，你攞晒你嘅尊嚴出嚟啦，擺喺膠袋嗰度啦，佢攞咗走。所有人都勸我哋，喂，你唔出聲得㗎啦，阿爺會俾你啊。曾特首琴日就喺呢個 BBC 接受訪問嗰陣時咧，就俾人問到口啞啞，你點俾嘢香港人？佢話我唔知，我又要為中央，又要為香港。而家個議會都係㗎，又要為有錢人，又要為冇錢人，傻㗎。其實好簡單，任何讀過政治學都知啦。如果加工資咧，就減低咗資方嘅剝削率，而從而咧就會降低個利潤率。OK。好簡單嘅嘢，所以我希望各位即係工人階級嘅子弟姊妹兄弟啦，記住要出嚟爭民主。上一次我嘅演辭完嗰陣時係咁講，喂，我哋一定會贏，我哋會有民主。今次又係啦，今次仲更加好，以前係無的放矢，今次就係10月4號，記住所有嘅300幾萬嘅勞工階層，記住邊個叫我哋冇集體談判權？邊個話俾我聽最低工資係害自己嘅？邊個話俾我聽工時上係害工人嘅？邊個話冇不公平解僱法咧係好嘅？你哋出嚟話俾我聽 ，no， 唔要，我哋要民主，我哋要食飯，我哋要民主，我哋要食飯，我哋要民主，我哋要食飯。呢個係人類嘅尊嚴嘅呼聲。有人話俾我哋聽，你收聲啦，你收聲就有飯食，你千祈唔好信佢。